深圳藏寶城，東門町嘅深圳東門町入咗呢個探險秘道，睇下先咩嚟嘅呢？哦，茶藝嚟嘅。試一下，酸酸甜甜的，可以試一下。深圳東門第一小學，準時到校。哦，雙園。係喎，唔知啊，買呢啲俾佢。哦，係喎，國寶喎。咁呢，今日就同兩個朋友嚟咗呢個東門深圳藏寶城啦，就係喺嗰條街向住東門町嗰條街嘅路上面，左手邊嘅。咁入面都係有啲特色嘅紀念品賣啦，好似啲磁石啦、掛件啦，係咪？頭先有啲碗仔啊、杯仔啦，咁呢啲掛件都好特別啦，好得意啦。去食字咁樣咯，係啦，好咁啊，仲有去好出名嘅 Capybara 啦，係啦，啲 Capybara 公仔好多小朋友都中意呢期，跟住有毛主席嘅銅像啦嚇，金像定銅像啊，跟住我買咗呢個買5送1嘅復古懷錶啊，有盛事同埋生肖嘅。然後呢啲畫畫呢，我就覺得佢可能係抄某些正版嘅畫畫咁樣啦，係啦。總括嚟講，今日都係開心嘅一日嚟嘅。